Hello，大家好啊！家輝講錶啊，對上嗰次講咗我個平民收藏，有隻格仔面嘅東方啊，一隻浮針嘅蘇迪亞個反應都幾好。今次咧我又想介紹下咩咧？我而家手頭上玩緊啲基本嘅 Chrono 啦，叫做好慶幸咁樣點樣入手到啲超筍嘅 Chrono 錶咁樣啦。嗱，好似咁樣呢一隻嘅浪琴嘅單的 Chrono 啦，買咗好耐噶啦，都好少戴。嗰陣時買佢就係因為你見到呢個都係應該係嗰啲陶瓷面嗰啲一制式嘅單的嘅啫。咁咧撳一下咧佢就會行噶啦。嗰陣時你知通常 Chrono 就呢度一個的，下面呢個又一個的咁樣噶嘛。呢個咧就一個啫，一制式嘅啫。撳個掣佢又停，回針撳一下佢又翻過去。嗰陣時見有筍價，啱啱遇到買翻隻咁樣啦。哇，個底子都未掹，所以錶啲實質都唔知有冇帶過出街。呢一隻就嗰陣時買落嚟嘅，我唯一隻浪琴亦係隻單的嘅 Chrono。呢隻就幾得意嘅。另外啦，如果大家都知道啦，係咪 Paul Pico 呢隻好玩咗咩咧？手動上鏈Lamania 嘅機芯，所以呢啲都幾特別嘅。都係啦，有機會嘅時候遇到，我又買一隻啦。甚至乎啦，如果你話最多人追捧嘅、最熱門嗰陣時呢隻 Porsche Design 啦。呢隻你見到其實佢個造型真係好醒目嘅。775億嘅機芯應該冇記錯就大家望到係咪3萬 Chrono？呢啲款咧好多朋友都中意啊。大家見到呢度佢有咩特別咧？其實最主要佢個名氣 Porsche， 同埋呢隻錶咧佢個調校都好精準。同埋大家見到哇呢個機芯係嘛，成個 BBS 拎好靚咁樣，所以變咗嗰陣時咧一見到咧都忍唔住做特價超筍價，唔好理咁多啦，都買翻隻傍下身先。如果最早期嗰陣時買咧，伊波魯呢隻啦，紅三色。呢隻紅三色咧嗰陣時咧，哇都好犀利。佢一推出嗰陣時，個個見到佢撞個色，藍色個 dial 一個紅色一個黑色。呢個紅三色嘅錶盤咧，個個見到咧，哇都好似發晒光咁樣。仲要嗰陣時買好似7000蚊樓下嘅啫，唔會話太過離譜嗰啲價錢。所以變咗啦，好多朋友見到咧，哇都買翻隻 Chrono 入手玩下。同埋佢都係比較透視機芯，我哋見到啦，係咪？上下手俾大家睇，望下呢隻錶，佢嘅 size 咁樣，唔覺。呢隻錶好似都買咗2年啦，所以大家見到我哋玩錶咧，儲埋都一紮錶喺度，有時又攞出嚟可以上下鏈同佢溝通下。甚至乎咧，我發覺咧，我而家自己有個好處係咩咧？有時攞啲錶出嚟上下鏈，就可能拍下片咧，又俾喐動下咧，又攞翻以前個感覺，即係覺得又幾特別。所以有啲朋友佢成日都話：哇！你咁多錶點搞啊？原來發覺反而調翻轉，我有時會感覺到，咦唔係喎，我有咁多錶仲好喎，可以同大家分享下之餘咧，我又可以喐動下佢可以叫佢復醒咩嗰啲叫做甦醒翻去喐下佢。有時記得又攞出嚟同大家可以分享下，帶翻出街咁樣。你諗下呢隻伊波魯 Swissmade 咁樣，都係唔使7000蚊嘅 Chrono。嗰陣時真係哇大熱啊，個個見到都好想買翻一隻。所以今日喺度就 show 俾大家睇下我呢啲戰利品，好開心嘅。呢一隻就係我想當日嗰
嗰陣時覺得最抵買嘅 Chrono。咁當然啦，你話時至今日，如果大家好多時都會知道嘅，咁較早之前李昌最多人買嘅當然都係 Porsche Design 啦，係咪？咁啊，所以啦，有時我哋玩錶都係嘅，個緣分你話一到嘅時候，俾你見到你唔去買，咁你幾時買啊？到你而家想揾呢啲錶，全部都冇一隻嘅。嗱，呢度呢三隻款，好多朋友都可以都話，唉，想揾翻隻咧，但係呢三隻咧真係都已經好難揾啦，都唔知大家再有冇機會可以喺鋪頭啊、出面啊嘅一手裏面可以揾到佢。咁當然啦，你話誒喺二手鋪我都見到啊咁樣，但係有時個個人都未必中意玩二手錶啊嘛，有啲中意諗住如果幾千蚊買隻全新錶，有保養、安全可靠、穩定性高啲，係咪？咁你話啦，如果你話甚至乎有時買呢啲比較複雜少少 Chrono 錶，你二手錶你都未必有興趣買，就係咁樣咯。所以啦，我哋自己都成日話俾自己聽，誒買錶買隻新嘅穩陣啲好啲。最基本有時可以話俾自己聽，啊呢嘢都係一手錶，係咪穩穩陣陣就係咁樣啦。所以今日突然間諗起啊，睇下自己而家有啲咩嘅 Chrono 收藏咗喺度，咁啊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啊，如果自己覺得中意呢段片嘅，咁啊可以俾個 like 我啊，甚至乎啦，真係可以推介俾多啲朋友睇下。而家我哋玩錶唔係單一款，好多錶好好玩嘅。好，今日講到呢度，拜拜。